到咗我哋第二條視頻啦，上次講係乜嘢啊？哈索盤。咁今次我哋講啦，如果我哋係有商務嘅酒局啦，或者係我哋同朋友之間出去食飯，而呢個朋友好重視嘅嗱，如果我哋飲白酒好簡單，攞茅仔咪得啦，係咪？如果有紅酒咧，攞奔富咪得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攞威士忌咧，我諗大家官方啊10有9都會講嘅，梗係攞麥仔啦，係咪？攞麥卡倫幾百蚊貨仔，咪攞12年嘅 Sherry Odd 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我哋高一班攞乜嘢？梗係攞18年嘅 Sherry Odd 啦。我哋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啊，想飲一啲我哋自己覺得我哋自己都能夠滿足嘅，然後咧唔識嘅人飲落咧，佢都會知道你呢支嘢好硬勁嘅。有冇一啲麥仔同18年差唔多，但係唔單止係平替佢，甚至乎喺規格上面贏過佢？我唔加錢㗎，我 pay 同樣嘅價錢，可唔可以飲到㗎？有，其實上次都介紹過喎，有條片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就係 GM 嘅麥卡倫啊，19年添啊！呢支咧係單筒嚟嘅，喺背脊呢度咧有個 cast number 啦，2260639啦，340支嘅啦，後邊有寫嘅，前面寫住56.5度啦，咁即係呢支係桶強啦，然後上面係寫到好清楚麥卡倫 GM 係全蘇格蘭啦，擁有麥卡倫最多桶源嘅一間 IB 廠。當年麥卡倫唔夠桶嘅時候，都要揾呢個乜嘢啊 GM buy back 嘅，咁你就知道佢有幾咁勁啦。幾多錢啊？呢就2009蚊，等於你依家出去買支43度嘅 OB 麥卡倫18年。原來咧你用差唔多嘅價錢咧，你就可以飲到桶強單桶啦，一樣都係麥卡倫喎。嗱，執到信嘢啦。咁其實 GM 咧，無論喺包裝啦，你睇下成支酒 design 咧靚㗎，其實 OK 㗎，唔差㗎。我哋咧如果 IB 好簡單啦，一個風頭啦，之後然後就一個咁樣嘅標啦，冇咯咁樣。放心 ，GM 咧知大家要乜嘢嘅 ，OK。如果你係出去同一啲唔係嘅飲，淨係認住間酒廠認牌子嘅，呢支滿足咗先係咪？然後規格贏咗啦，嚟到乜嘢飲下風味係咪真係得先？好飲先係王道㗎嘛係咪？聞香上面咧，佢係會比43度含蓄啲嘅。嗱，呢度有小知識啦，同大家講一講。因為咧酒精咧，佢係會鎖住好多分類嘅物質㗎。當你加咗水下調咗之後咧，香氣會更加爆啲嘅。咁但係你記住啦嚇，呢個咧係一種類似係快速去提取香氣嘅一個做法啦。呢種香氣咧冇咁持久嘅，桶強就唔怕。不過桶強喺同樣地咧，你喺啱啱倒落杯聞香嘅時候就會爭少少嘅香氣嘅。但係飲落去嘅時候咧就見真章啦。酒液入邊嘅濃香甜蜜，最嬲尾係雪梨桶最經典嘅朱古力嘅嗰種苦韻，唔係43度能夠俾到你。最後啦，佢有核桃油啊，證明成支酒嘅酒體咧非常圓潤啊，係麥卡倫其中一個招牌嚟嘅。你出去需要有酒局，而對方唔一定係愛好者嘅情況底下，攞呢支包冇死。下次仲有啲咩好嘢咧，再同你分享。拜拜。